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我威水記嘅頻道，今日開心嘅，點解？因為今日買咗個新玩具，就係大疆嘅咪啦。咁有個接收器同埋兩個咪嘅，呢個呢就係盧大壽 Dino，咁佢就介紹我買嘅。佢話呢部嘢呢，接收器同埋個聲音講嘢呢會比較靚啲，而且價錢呢就係抵啲嘅。所以我就喺淘寶嗰度買咗翻嚟啦，都係喺正規嘅官方網嗰度買㗎。咁呢嚿嘢一個接收器加埋兩個咪呢，全部一整套咁樣買埋翻嚟，就係500蚊唔到嘅，係人民幣500蚊左右。咁依家我哋即刻就試咪啦。OK，let's go。歡迎嚟到威水記列車，我哋即將出發。嗱，呢個嘢新嘅喎，而家開箱啦。打開先，撕網。我買新嘢最開心嘅時候就係撕呢張網嘅時候。哇，個包裝都 OK 喎。呢個仲有說明書。等再睇下點用先。呢個係呢嚿嘢，哇！就個包包裝住嘅，個包裝都好用心啊。哦，呢個係佢嘅毛毛，應該就係嗰啲咩呢？即係話消除嗰啲雜音嘅。呢個就係佢嘅充電線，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主角登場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買嘅咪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盧大壽盧哥啦，推薦我買嘅，佢話又平又抵。OK， 往下打開。好。嗱，咁我打開先啦。咁打開呢，佢就有個接收器嘅，然之後旁邊就有兩個咪。咁我睇下說明書點搞先。等搞完之後再同大家試下音先。咁我依家係冇帶咪嘅情況下同大家傾偈㗎啊。咁等陣帶咗咪之後，前後有咩區別？咁大家可以評論區話俾我知嘅。咁打開呢嚿嘢呢，我都呆晒。呢兩個呢係佢嘅說明書，嗱，打開成張嘢咁大，啲字密密麻麻，咁我要花啲時間研究下先啦。包括呢張都係嘅，對於讀得書少嘅我嚟講呢，真係要花啲時間研究。OK， 而家即係研究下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經過我49秒嘅時間研究出嚟呢嚿嘢，終於係點用㗎啦！依家我就戴上咗呢個新咪，大家睇到未？係咪型咗啲呢？咁戴上新咪，第一件事要做咩呢？肯定係試咪啦。咁試咪點試法？整首華 D 嘅歌俾你聽下先。17歲啊嗱！17歲那日不要臉，參加了挑戰，明星也有份練班，短短1年太新鮮。記得四哥、發哥早已見過面，後來榮升主角太突然。29歲頒獎的晚宴，fans 太瘋癲。來聽我唱段情歌，一曲歌詞太經典，我的真音假音早已太熟練，然而情歌總唱不厭。OK， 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為咗俾大家有啲更好嘅直播體驗啦，視頻嘅質量更好啦，我就會繼續優化我自己嘅設備，譬如啲咪啦，仲有啲去除雜音嗰啲啦，
包括後期嘅剪接，都會繼續努力嘅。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對威水記嘅支持，多謝大家。咁我威水記喺呢度就同大家拜個早年啦。咁祝大家新嘅一年馬年馬到功成啊，龍精虎猛啊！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。咁未訂閱我嘅訂翻我啦。OK，拜拜。